今期嘅視頻翻過嚟帶各位睇下龍華紅山一個低容積率嘅改善盤啊！呢個樓盤咧主要係以車位充足、低容積率，同時咧由高層嘅住宅加別墅所組成嘅，所以呢個樓盤咧戶戶可以做到南向啊，而且咧冇一啲遮擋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因為佢係所有嘅樓棟都係由板樓設計，兩梯三戶呢個梯戶比，你話住得過唔過癮啊嗱？同時咧樓下仲有一個龍華實現小區對面咧就係天虹嘅商場啦，而且咧仲要有地鐵4號線、6號線嘅紅山站喺呢度，無論係交通、商場、學校同埋新華醫院醫療配套，全部都齊全噶啦。小區咧同時仲有呢一啲嘅健身場所，咁起碼咧如果話有老人家平時落嚟活動下都冇乜問題嘅。除咗健身設施之外咧，點可以少得？仲有我哋嘅兒童遊玩嘅地方咧。咁呢邊咧都有一啲滑梯啊，同埋兒童遊樂嘅場所喺呢一度嘅喎。而且咧整體嘅小區環境真係好靚仔，佢亦都唔係嗰種40-50層嘅超高層，主要咧都係呢一啲板樓設計30幾層嘅小區嚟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嚟到房裏面咧，大家有冇覺得呢一個裝修有多少復古咧？咁呢一套咧，其實我都唔知佢應該講係歐式定係中式裝修嘅風格。其實呢一套房咧，真係有啲古式古風嘅。房產正面積咧就係144個平米嘅大4房。咁我哋目前咧呢隻房型啊，大客廳嚟嘅。咁我哋從入門口睇翻入嚟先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喺正門廊呢個位置嘅，鞋櫃呢啲全部已經做好晒。咁中央沿住呢個小區咧就係屬於2013年嘅小區，目前已經有10幾年嘅樓齡啦。入門口咧仲帶咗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北房率超級高。入門口嘅鞋櫃呢啲全部做好晒。其實咧呢邊咧好靚仔嘅一個咧就係咧，我哋將餐廳呢個位置咧外面仲有個大型嘅落地玻璃窗，中間嘅樓層。咁業主啊，點解我話呢個中式定歐式風格？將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居然除咗做咗鞋櫃之外咧，仲做咗一啲餐邊櫃、儲物櫃以及一個吧台喺呢一度。廚房呢個位置啊真係威啦！本嚟咧呢邊係屬於有隻工人房、廚房以及陽台嘅，全部打成咗一個大嘅廚房，兩邊都有落地窗，呢啲光線真係好省鏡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屋企人比較多嘅話，可以間翻一隻保姆房出嚟嘅。咁我哋再翻過嚟客廳呢個位置咧，係接近有4.3米嘅虛間嘅客廳面積會比較大，廳側陽台。咁中央沿住呢個小區咧比較好嘅地方就係板樓嘅設計，基本上可以做到戶戶朝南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啦，所以一啲遮擋都冇嘅。對面咧就係天虹商場，咁仲有咧我哋可以睇到嘅高架橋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地鐵4號線同埋6號線啦。所在位置屬於紅山，矮嗰個咧就係黃色嗰個咧就係我哋嘅龍華實驗學校。OK， 咁我哋再嚟介紹翻呢套房嘅情況。客廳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個風水魚缸擺放嘅位置嘅，係咪好靚仔咧？咁我哋開始入嚟房間裏面，所有嘅房間其實除咗做咗床之外，我哋仲做咗呢啲到頂嘅衣櫃喺呢度嘅。當然啦，呢隻房間咧會比較細，4個房間裏面最細嘅就屬於呢個房間，只有6.5個平米。咁當然啦，所謂嘅中央空調只係客廳做咗風管機嘅，房間裏面都係冇做嘅。咁呢邊呢個衛生間其實都已經有成4個平嘅啦，足夠嘅大細。咁我哋咧睇翻呢一邊，哇！4個房裏面咧，其中一個次臥，呢個大概14個平米，做咗一個屏風門喺度嘅。咁裏面咧做咗書房、辦公室。哇！其實呢個裝修，哇！業主都係非常之講究嘅，所以咧呢個做得會比較好睇。咁再翻過嚟裏面咧有2房喺度嘅，目前做嘅都係基本上實木或者紅木嘅家具喺呢度。咁我都話啦，只有客廳同埋辦公室呢個位置做咗風管機嘅，呢邊咧全部係做咗空調嘅啫。咁我哋再翻入裏面去睇睇，咁裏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大嘅主臥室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基本上都係屬於呢種中式嘅，而且仲要復古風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衣櫃，咁旁邊呢度咧做咗一個屏風落嚟嘅，所以咧古色古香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業主已經空咗有11個月喺度啦，都冇人住過，就係諗住將呢套房賣翻出去嘅。最後都同各位講翻嘅就係，我哋啱先睇嗰套房係144.85平嘅，目前賣緊嘅價位係1000萬嘅放盤價。當然啦，價格係仲可以傾嘅，裝修樓層各方面都超級唔錯，滿5唯一，稅費都好少嘅一套。唔知你啱唔啱心水呢？